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我哋咧係下一個圖，係今日我哋係繼續係以賽亞嘅講道系列啦，係從拆毀到復興嘅第三講。今日題目係小心，神與我哋同在。咁我先想問下大家一個嘅問題啦。呢個時候呢一刻，我哋一齊坐喺教會裏邊，一齊去敬拜神、聽神嘅道嘅時候，請問你，神呢個時候有冇同我哋同在啊？有冇啊？有 ，really good，really good， 當然有啦。既然神同我哋同在嘅時候，就要小心咯，小心聽神嘅話喎，唔好偷看手機啊，或者係瞌眼瞓喎。隔離瞌眼瞓佢整佢一爭好唔好啊？邊個瞌眼瞓整佢一爭好。咁再問大家一個問題啦。如果神每日可以與我哋同在，尤其係我哋到咗困難嘅時候，有痛苦啊，或者需要幫助嘅時候，佢願意親自嚟陪伴我哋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，大家講得好啊！想唔想啊？想。不過我今日要提醒你哋，神與我哋同在唔係一件簡單嘅事。我哋要小心，因為凡係經歷過神同在嘅人，佢嘅生命一定會有改變。你願唔願意呢？以賽亞書第6章話俾我哋聽，當神同我哋同在嘅時候，我哋要小心啲乜嘢呢？我哋睇下第一點，係我哋要敬畏我哋嘅榮耀嘅君王。佢係邊個啊？佢係萬軍之主。我哋有萬軍之主嘅同在。OK， 好。我哋睇下一開始6章1節，當烏西亞王崩擊那年，我看見主坐在高高的寶座上。呢段經文一開始咧，就俾我哋一個好強烈嘅兩個對比嘅一個圖畫啦。地上嘅君王烏西亞王死咗啦，但係天上咧，神作為君王，坐着為王。烏西亞王係一位在位51年嘅王。佢嘅死咧，佢嘅死當然會人感到社會嘅震動啦，人心嘅不安。但係呢個時候，藉著呢個時候，神提醒以賽亞，亦都提醒我哋，地上嘅政權咧嘅交替會有混亂，但係咧神一直喺天上掌權。經文繼續咁講啦。主坐在高高嘅寶座上，佢嘅衣裳下擺遮滿聖殿。第一節嘅聖殿咧，同埋第4嘅聖殿係兩個唔同嘅字喺原文裏邊。前者第一節咧係天上嘅殿，後者係地上嘅殿，說明咧耶路撒冷呢個地上嘅殿喺以賽亞喺當時所在嘅地方，佢所見到原來天上係有天上嘅聖殿。以至地上嘅聖殿呢，係通往天上嘅聖殿嘅敬拜中心。跟住我哋睇一個好奇妙同埋好震撼嘅場面啦。喺神嘅寶座裏邊係非常繁忙嘅，原來好多嘅天使咧係圍繞神喺度飛翔。嗰啲天使叫做撒拉弗，原文嘅意思係燃燒者，燃燒住嘅。我哋可能好多時候有個錯誤嘅觀念，就係天使咧肥肥白白係嘛？喺度好似肥肥白白咁喺度但係其實實際我哋可以用咧超音速戰機，充滿有飛彈有能力嘅，形容呢啲撒拉弗天使更加合適。佢哋不同嘅飛翔，隨時準備執行耶和華俾佢嘅命令。以賽亞冇話俾我哋聽有幾多個天使。不過喺啟示錄裏邊咧，使徒看見同一個場景嘅時候，嗰啲天使係成千上萬嘅 millions 嘅。而呢啲天使喺度呼喊啲咩咧？佢哋彼此呼喊啲咩啊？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大聲嘅，用你嘅情感，用你嘅表達去點樣一齊去睇下呢個天使點樣講好嘛？紅色嘅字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
讀得都好好，不過咧可以讀得更好嘅。嗱，如果我哋唱歌嘅時候，你記唔得啊？有一首叫做《聖哉聖哉》，點樣唱㗎？聖哉聖哉聖哉咁㗎係嘛？唔係咁㗎嘛？係點樣㗎？聖哉聖哉聖哉，一步一步喺嗰個音樂嘅表達裏邊，喺個跳躍嘅表達係點樣宣告咧？其實我應該點講啊？聖哉聖哉聖哉，萬軍之耶和華，他的榮光遍滿全地。呢個嘅表達話俾我哋聽，佢唔係比我哋厲害一啲，而係佢根本係唔同 level、唔同 level、唔同層次嘅，係好高嘅層次。佢係同我哋分別為聖一位神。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，佢哋亦都唔係我哋隨時可以了解嘅神。佢係聖潔嘅，佢係至高嘅。而呢位聖潔嘅神，佢唔單止住喺天上，佢嘅榮耀亦都充滿咗全地。佢喺天上，亦都喺我哋中間。於是整幅圖畫就呈現出嚟啦。點樣啊？地有震動，聖殿充滿煙雲，因為神嘅同在已經臨到。嗱，弟兄姊妹，嗱，整本嘅聖經裏邊咧，嗱，神一直咧都話係顯示為係創造天地嘅主。既然佢係創造天地嘅主嘅時候，佢好自然就係世界嘅王咯。而當以賽亞見到呢個撒拉弗成千上萬嘅係圍繞寶座嘅時候，讚美神嘅時候，提醒我哋一件咩事咧？提醒我哋點樣去對待呢位真嘅大君王、萬軍之主。嗱，我想請問大家可以同你隔離嘅人好唔好啊？一兩分鐘，嗱，跟你旁邊嘅弟兄姊妹傾一傾。嗱，我哋應該係用乜嘢態度去面對呢一位創造天地嘅主大君王咧？用咩態度咧？我哋試下傾一傾好唔好啊？用咩態度啊？用咩態度？阿亮用咩態度啊？好 ，Tom， 你舉手用咩態度啊？哦，敬畏主、尊敬主、humble、fear God，wow， 100分，100分。嗱喺英文裏邊咧叫 fear， 但係中文譯得更加好啊！我哋要用咩咧？係敬畏。嗱 fear 就係話驚係嘛？敬畏係一個態度，就係話我哋係尊敬佢，但係亦都可以親近佢嘅，就好似一位又慈愛，但係又唔會縱壞我哋嘅老豆一樣係嘛？我哋可以係去親近佢，但係又唔去亂嚟嘅。敬畏啊，敬畏係一個正確嘅態度，大家同唔同意啊？頭先你係咪咁講㗎？係嘛？敬畏一個態度。敬畏唔係馬馬虎虎嘅。敬畏唔係隨隨便便嘅，係充滿敬畏啦、尊崇啦同埋榮耀嘅敬拜。好感謝神，我哋當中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可以喺度邊，大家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，乾乾淨淨係嘛？呢度有呢個唔算啦。乾乾淨淨係嘛？舒舒服服。點解咧？唔係由於我哋乾淨舒服，而係我哋係用心嘅喺當中嚟到禮拜日嘅時候，我哋係去充滿敬畏、尊榮呢位嘅神。
弟兄姊妹，我哋眼睛雖然睇唔到，我再問你哋相唔相信喺呢一刻喺天上進行嘅敬拜咧？有冇而家喺天上有冇進行敬拜啊？而家有冇啊？神而家喺天上受到萬民嘅敬拜。神喺呢一刻有冇睇住我哋點樣敬拜佢啊？有冇啊？而另外，其實真正嘅傳福音，真正嘅傳福音，唔係講話我哋得咩好處。真正嘅傳福音係宣告神係王，佢係創造主。而家喺寶座之上，我哋要用心去敬拜佢啊！呢啲先係真正嘅傳福音啊！如果你仲未信主嘅話，我為你祈禱，願主耶穌俾你有信心，得救嘅信心，打開你嘅眼睛，睇到神係王。而大多數喺呢度嘅弟兄姊妹已經相信神嘅，你承認神係君王嘅時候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好唔好啊？嗱，既然你話佢係王，係嘛？係阿伯頭啊，係咪啊？阿伯頭如果係嘅話，嗱，既然佢係王，你佢咩嘅態度咧？剛才我哋話佢敬畏係嘛？係嘛？但係你真係敬畏佢咩？你有冇真係敬畏佢咧？呢個係你要自己回答嘅問題，你自己要回答問題。不過喺呢度我俾大家一個少少嘅測試。嗱，呢個測試你有冇敬畏神，唔係一個全面嘅評估嚟嘅。其實係一個根本敬畏神一個好細一個指標。但係如果你連呢個基礎好細嘅指標嘅敬畏都做唔到嘅時候，而你自己話要需要敬畏神嘅時候，兩者就會有好大嘅問題啦。其他方面你都有問題啦，要反省一下。嗱，呢個指標係咩咧？呢個測試係咩咧？咁從2月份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記錄咗咧每一週主日出席嘅人數係嘛？但係我哋出席嘅人數，我哋點樣記錄咧？加咗一行，就係我哋首先9點15分嘅時候坐喺度出席嘅有幾多？然後咧數完之後，然後到講道嘅時候辛苦司事啦，係咪講道嘅時候司事係嘛？係咪講道嘅時候？咁啊，再數多一次，咁樣呢個作用係乜嘢咧？就係睇下大家咧有冇準時出席啊？唔好意思，嗱，大家估下，我哋當中喺呢幾個禮拜裏邊有嗰陣時候，我哋準時出席嗰個時間係點樣啊？當然啊，我要補充一下，有啲弟兄姊妹咧，由於係照做茶點嘅緣故啦，由於要帶小朋友去主日學嘅緣故啦，種種嘅緣故都唔係話每一次嘅都係冇喺11點冇喺9點15分嚟到嘅時候，呢個係可以理解㗎。你唔好話你千祈我哋要知道。咁你估下咧，我哋廣東堂出席嘅人數係點樣咧？我哋嗰個時間，我哋睇下。嗱，我哋睇到啦，喺最右手邊啦，係粵語準備粵語準時嘅。藍色嘅咧係2月份，紅色係3月份，4月嘅係5月份。準時出席嘅咧就64到61人左右啦。咁再喺中間嘅時候咧，係粵語係唔準時出席嘅咧。譬如話係藍色嘅嗰日咧，我哋有64加7人，有7個人咧就係仲未出席。咁唔知係3月份唔知咩緣故啦，係有20個多啲。咁跟住好翻啲啦。到5月份嘅時候咧，係有10位係仲未出席。基本上咧平均啊，我哋講平均咧就係有18% 啦。即係話咧，我哋5個人當中出席嘅有0.9個人，或者係1個人咧，大約1個人咧係唔準時嘅。咁國語堂咧就暫時仲唔好再講啦，大家唔好比較啦。大家比較下自己。我想請問你係敬畏神準時嚟嗰位咧？又或者請問你係咪嗰位漫不經心遲到嗰一位咧？但係如果你冇特別嘅理由而係常常遲到，咁係可能要值得我哋反思啊，弟兄姊妹。你真係敬畏呢喺在天上嘅王嗎？
我亦勸你要小心，因為神與我哋同在。好啦，我哋去到第二個方面，我哋要留意噶啦。第二咧係敬畏聖潔嘅神喺恩典中被潔淨同埋差派。敬畏聖潔嘅神喺恩典中被潔淨同差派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睇到咧，當以賽亞面對呢位聖潔尊貴嘅神嘅時候，見到神佢同在嘅時候，佢第一個反應佢唔係高舉雙手去敬拜神，而係佢第一件事係點樣？佢講啊，大鑊啦！我玩完啦！我呢個人係嘴巴唔乾淨嘅。點解佢話嘴巴唔乾淨嘅咧？喺聖經裏邊，嘴唇咧係代表我哋嘅言語，而我哋嘅言語咧，其實咧係反映我哋裏邊嘅內心。所以以賽亞係講話，我呢個人係從裏嘴巴唔潔淨嘅意思，即係話我從裏邊到外邊都係唔潔淨。你點解佢呢個反應咧？點解呢個反應咧？因為佢嘅眼睛見到呢位大君王，萬軍之耶和華，因為佢見到神與佢同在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平常喺教會嘅裏邊，我哋有冇不自覺嘅咁樣會有咁嘅諗過啊？我讀聖經咧比阿 Wingo 好，我咧祈禱咧比阿錦強咧更加勤力，我咧就更加咧比阿 Candy 更加親近神，甚至我會覺得咧，哎呀，我應該比邊個更加屬靈，我比邊個更加聖潔一啲，唔知大家有冇咁嘅諗法？但係第一次你睇下，以賽亞先知啊，遇見神嗰一刻，佢點講咧？佢話：我係嘴唇不潔的，住在嘴唇不潔的人民中。當一個人見到聖潔、榮耀、完全嘅時候，佢就即刻好難同其他人比較。佢唔會再睇我比其他人好啊，或者你比我差，唔再用人與人嘅標準啊。佢開始喺神嘅榮光裏邊發現，哎呀，原來我同其他人一樣，都係不潔嘅人，都不配站喺呢位完全聖潔嘅神嘅面前。弟兄姊妹，舊約有咁嘅描寫，一旦人呢親眼見到個神嘅時候，就覺得自己要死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與神同在係危險嘅一件事嚟㗎。我哋啲唔完全嘅人站喺完全嘅神嘅面前，會俾佢嘅聖潔係佢燒毀嘅。但係神嘅恩典好大，喺聖經裏邊，喺舊約裏邊，摩西啦、基甸啦，佢哋見到神冇死，唔係由於佢哋聖潔，而係神嘅恩典憐憫佢哋。而去到新約耶穌基督嘅時候，因住佢相信佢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面對神，呢個亦都係神嘅恩典。所以當以賽亞話我不潔嘅時候，就馬上咧，神咧就馬上針對佢啲問題去回應佢啦。有一位撒拉弗飛落嚟，拿住炭火喺以賽亞嘅口裏邊碰一碰，說：你的罪被赦免了。大家睇下一個好美麗嘅圖畫，天上嘅聖潔，天上嘅恩典，介入地上嘅不潔，不潔嘅人成為聖潔，神主動嘅係要潔淨地上不潔嘅人。喺呢一開始，以賽亞不潔嘅口變成神所用嘅口啦，成咗先知嘅口。嗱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明白啦，唔係以賽亞夠聖潔，只係神嘅恩典夠大。而更加明白嗰句啦，以賽亞話：我在這裏，請差遣我。嗱，好多時候我哋都誤解咗呢個經文，以為咧係差遣，好巴閉。神啊，你要神啊，我可以幫你做嘢，請差遣我。唔係啊，呢句說話唔係一個人高高在上嘅話，
主啊，你睇下我幾願意，我能夠幫助你。唔係啊，嗱，等住你留意下，一個經歷神赦免嘅，知道自己原本唔配嘅人，從咁樣嘅心回應嘅時候，說：哎呀，主啊，我願意，係一個謙卑嘅一個回應。其實神缺唔缺工人㗎？缺唔缺工人㗎？有無數嘅天使，超音速戰機，為奔走。但係神問：我可以差邊個咧？唔係佢冇人可用啊，而係佢俾人一個回應嘅機會。弟兄姊妹，嗱，今日我哋基督徒咯，被稱為咩啊？聖潔嘅子民，係嘛？係咪聖潔嘅子民啊？我哋聖唔聖潔㗎？係啊，神咁講㗎。咁我哋點樣回應呢個聖潔有恩典嘅神咧？我哋諗一諗。諗呢個問題，其實有一個問題更加重要。我哋要問，再問呢個問題：咩係聖潔咧？我哋係聖潔嘅子民，咁我哋點樣聖潔法咧？咩叫聖潔咧？我哋喺又用1分鐘啦。咩叫聖潔咧？咩叫聖潔？神話我哋係聖潔，我哋咩叫聖潔？可唔可以簡單同我哋可以講一講咩叫聖潔啊？1分鐘時間啦。你覺得聖潔係咩意思？你覺得聖潔係咩意思？聖潔係咩意思？嗱，好啦，咁啊，聖潔係咩意思？我哋一陣間我會同大家講。不過首先問一問大家啦，如果你覺得大家咧，你覺得自己係聖潔嘅，你舉手啊！聖潔嘅時舉手，舉高啲。啊，哇，好慘喎！我哋呢個教會裏邊好少人聖潔喎，得1/4啫喎。嗱，我希望大家咧當中係基督徒嘅，你哋都要舉手。嗱，聖潔係咩意思啊？好簡單，係叫做分別為聖啊！分別為聖，即係話神咧，唔係聖潔嘅意思。分別為聖，即係話唔係我哋比其他人更加屬靈、更厲害、更加會祈禱啊，更加準時參加聚會，唔係咁嘅意思。聖潔嘅意思即係話我哋被神所分別出嚟，神睇我哋同呢個世界唔同嘅人，係嘛？咁係咪應該舉手啊？係咪應該舉手啊？嗱，再舉下邊個聖潔嘅舉手？係啦，哇，都好多啦，哇，都好多啦。嗱，但係記住喎，我哋係被神看為聖潔，被呢個世界分別出嚟，全部都係神嘅恩典嚟嘅。咁分別出嚟做咩咧？係屬他做咩啊？係有作用嘅喎。有分別出嚟做咩啊？即係話俾佢聽，神話俾佢聽，你係聖潔嘅，我將你同呢個世界分別為聖出嚟。意思就係話你係屬於我嘅，你係歸我所有嘅。然後咧，為我所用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好多時候少咁一句，我哋點樣回應自己嘅身份？我哋亦都係唔能夠同自己同別人比較。哎呀，我比你聖潔，唔係咁樣，而係我哋問自己咧：今日嘅我同昨日嘅我有咩唔同咧？今日我被神分別為聖嘅時候，同昨日嘅我有冇改進？有冇更加似耶穌呢？有冇更加為神所使用呢？
呢個先係分別為聖嘅意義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好多時候唔願意為神所用，最大嘅問題係咩咧？就係睇唔到原來我哋係如此不配嘅。神咁聖潔，竟然願意顧念我呢啲不配嘅罪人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應該懷住敬畏嘅心，靠住神嘅恩典咧，我哋一齊去服侍佢。嗱，我哋一齊讀第8節咧，好唔好啊？第8節，我哋讀嗰個嘅啡色嘅部分，好嘛？一同大聲念下：我可1、2、3，我可以差遣誰咧？誰肯為我們去咧？我說：我在這裏，請差遣我。呢個係每個人能夠回應神嘅呼召啦，因為我哋係分別為聖出嚟嘅。我哋第3個方面要留意啦，敬畏神嘅話語，謙卑接受生命之道。好多時候咧，講道者講到前邊嗰度已經唔講啦，因為呢一段係好難講嘅一句嘅一段經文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睇一睇，神要差遣以賽亞去做啲乜嘢咧？神要差遣以賽亞做啲乜嘢咧？神當時已經好厭煩以賽亞嗰一代嘅人，所以咧佢差遣以賽亞傳俾以色列人就係點樣講咧？第6章第9節，你哋聽啊，聽你就聽唔明，睇啊，你就睇唔明白。即係話咧，神一開始就話俾以賽亞聽，佢講嘅信息咧，你去宣講嘅信息，神嘅話，呢班百姓根本就唔會聽。大家諗下呢個幾奇怪嘅個任務。神唔係叫以賽亞去帶領以色列人嘅復興，唔係，而係要佢傳講一個根本冇人要聽嘅道。神甚至咁樣講。呢啲人其實心裏邊已經麻木，其實根本佢耳朵聽唔去，眼睛亦都模糊不清。佢哋嘅情況根本咧喺未講道之前，未差喺以賽亞未去出去講嘅之前，已經好差啦。而以賽亞被神差出去嘅時候，以致佢哋嘅情況係更加比以前差，因為先知所講嘅話太唔啱聽，令佢哋更加反感。越講神嘅真理，呢啲人就越剛硬，越反彈。有冇啊？你啲仔女係咪咁嘅？耶穌都引用呢種經文嚟解釋佢嘅比喻。點解有人聽咗就聽唔明嘅咧？我哋睇下馬可福音4章10節，耶穌話比喻係同外人講嘅，因為比喻咧，耶穌用比喻去講天國嘅道理，而比喻咧就等於一個 AI 嘅識別系統，一個智能識別嘅系統。比喻一出嚟嘅時候，就可以察看人心，睇到邊啲係自己人，邊啲係外人。比喻一講出嚟嘅時候，就可以讓聽嘅人就可以知道邊啲係唔接受耶穌嘅人，邊啲咧係聽咗耶穌比喻之後會領受。有一啲聽咗表面嘅字句，睇嚟睇去，聽嚟聽去都唔明白。但係有啲比喻係俾嗰啲願意細心嘅、謙卑嘅，讓聖靈引導嘅人聽，佢就聽得見，聽得見比喻深沉嘅意思。親愛弟兄姊妹，同埋仲未信主嘅朋友們，請你哋留心嘅聽，請你留心聽。每當你聽見神嘅話語被傳講嘅時候，好似而家呢個時候，無論你感唔感覺得到，當神嘅話語係講出嚟嘅時候，你嘅心靈
一定會有變化。要唔係你聽咗之後更加靠近神，要唔係你聽咗之後更加遠離神，要唔係你聽到之後係你嘅心係會柔軟接受，要唔係你嘅心更加剛硬，要唔係你嘅心係火熱，又或者你係麻木，越聽越好瞓，你絕對唔會喺原地踏步。我今日喺呢度講嘅話，同樣嘅信息，有人聽到得到生命復興啦，有人聽到變得更冷漠，冇感覺。可能你會話：哎呀，如果神喺生命裏邊俾我一個神蹟，我一定信佢啦，唔使你聽你講，我哋睇個神蹟就信啦。但喺事實上，耶穌喺地上做到咁多神蹟嘅時候，睇到神蹟嘅人反而變得更剛硬，係咪啊？神要拯救嘅方法係靠佢嘅話語，佢嘅話語救唔到你嘅時候，咩可以救到你呢？使徒保羅咁樣講，佢傳講嘅道係基督嘅香氣。對於某啲人嚟講，一聽到呢個香，呢個嘅所謂香氣係生命嘅香氣，令人甦醒。但係對某啲人嚟講，同樣嘅道，對於某啲人嚟講係死亡嘅氣味。哎呀，好難聞啊！令人抗拒。同一個傳道，同一個信息，兩種唔同嘅反應。問題係唔係個傳道人，而係要聽嘅人。有啲人將自己嘅心變成防止聖經嘅保護罩啊 ，Golden Shield， 防止聖經乜嘢話都能夠彈翻出去嘅。但係希望你要知道，當傳道者按住聖經嘅真理講神嘅道嘅時候，無論你接受或者拒絕，坐喺天上呢一刻同我哋同在嘅神，就係佢動工嘅時候，係超自然嘅。說話可以對你嘅審判，說話亦都可以對你嘅施恩典。所以我每次坐喺呢度聽其他人講道嘅時候，無論講道係邊個嘅，係資深嘅或者甚至係學生或者係神學生都好，我都要帶住一個敬畏主嘅心去聽。因為我相信喺講台上，人喺宣講神嘅話語嘅時候，係神對住我哋嘅心講嘢。佢講嘅時候可以係施恩，你接受嘅施恩；你唔接受嘅時候，可以係一個警戒同埋審判。喺以賽亞時代，整個國家，佢哋都拒絕神嘅話，最後國破家亡。但係淨係剩翻一小群人，好似被砍斷嘅樹幹中間嘅殘幹，殘幹卻仍存留。聖潔的苗裔是他的殘幹，但係嗰個殘幹成為希望，而嗰啲人被稱為聖潔嘅苗裔，就好似呢棵枯萎嘅樹裏邊，竟然係生出幼嫩嘅芽。呢個係神喺對以色列嘅審判，就係留有恩典。嗱，我哋今日活喺耶穌嘅新嘅時代，新約嘅時代，耶穌已經嚟，因佢嘅死而復活，俾人類帶來潔淨同新嘅希望，就係好似呢啲新發出嘅苗一樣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願意聽佢嘅話嘅時候，佢會改變我哋。我哋就係被分別出嚟聖潔嘅苗裔，喺當中蓬勃可以生長，再唔係枯乾嘅樹枝，喺耶穌裏邊可以開始生長。而第一世紀嘅猶太人拒絕耶穌，但係少部分人睇見神嘅國就有新嘅起點。呢個就係教會從舊嘅以色列出嚟，過去嘅絕望而家改寫。弟兄姊妹，
我哋今日願唔願意成為呢個聖潔被神分別出嚟嘅苗裔咧？願我哋嗰啲聽唔明白嘅人，今日同人講：神啊，我聽唔明白。願你嘅話謙卑同神講，願你嘅話可以改變我，讓我柔軟啦，讓我聽見啦，讓我可以回應你。所以我願神祝福大家，神與我哋同在。亦都願到我哋能夠點樣咧？我哋敬畏我哋榮耀嘅君王，我哋敬畏我哋聖潔嘅神，同埋敬畏神嘅話語。我哋一齊祈禱。坐喺天上嘅大君王，我哋嘅創造主，我哋嘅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你與我哋同在。因住耶穌基督嘅死而復活，我哋可以嚟到你嘅施恩座前，我哋唔使懼怕嘅，我哋可以求你施憐憫同埋恩典俾我哋。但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忘記咗你係嗰位大而可畏嘅神，我哋都係好多時候都係忘記咗我哋要去點樣去敬畏你。求主都係幫助我哋啦，有個敬畏嘅心。你係將我哋分別出嚟，你係喺恩典裏邊，你潔淨我哋。亦都係可以差派我哋使用你嘅時候，就讓我哋每一日喺禮拜天嘅裏邊啦，我哋都能夠係準時嘅出席。讓到喺每日嘅生活嘅裏邊，我哋都可以從你嘅話語裏邊，我哋去領受謙卑嘅接受你生命之道。我哋特別喺當中係喺仲未相信你嘅朋友們，都讓佢哋睇到，讓佢哋可以放低自己呢個金鐘罩，讓神喺當中可以去改變佢哋嘅心。以致佢哋聽得見，亦都看得明白，同我哋一樣係領受呢個美好嘅福音。我哋感謝你，我哋求主都係繼續使我哋成為一團可以分別出嚟，係同呢個世界唔一樣，為神所用一個群體。神，你幫助我哋，奉耶穌基督名求。